一大家好啦，咁我就係關公大戰外星人嘅導演梁仲文。大家好，我係編劇吳兆倫。我哋講一講其實呢條片係點樣諗出嚟嘅先啦。好。即係一開頭咧就好單純嘅啫，就係諗緊其實我哋成日拍學生片就覺得好鬼悶啦。係。就係即係嗰陣時成日覺得係嗰啲古仔係啲咩古仔話？係一啲我哋咁講啊，即係我哋成日參加啲學生嘅短片比賽咧，見到好多學生拍出嚟嘅作品咧，主要佢嘅主題咧都係情字，跟住咩親情、愛情，全部都係情。咁主要其實變到咧就係哇好多婆婆媽媽嘅作品，我哋覺得。主要都係爺爺嫲嫲啊，跟住爸爸媽媽啊。擁抱啦。係啦，兄弟姊妹最後尾啊，原來我錯怪咗你，跟住最後尾大家擁抱咁樣結局。咁好多呢啲咁嘅作品啦。咁我哋覺得唔係話唔好嘅，熱血。總之我哋就係不自量力咁樣，我哋要拍大片。我哋要拍啲人哋睇完開心嘅、過癮嘅。係啦，咁我哋又諗有咩題材係啱咧，或者係過癮咧？咁係啊！嗰陣時一諗就係就話，喂，關公大戰外星人，成日聽啲人講就係一套失傳咗嘅超溝嘅一套電影嚟。一年裏邊咧，就經阿彭浩翔導演咧就幾經辛苦揾翻嚟。咁但係咧，我哋覺得個古仔其實已經喺1970幾年㗎啦。嗰陣時就一個好古怪嘅時空啦，台灣人拍香港，話香港有外星人出現，咁同埋講國語嘅。咁我哋諗咗就係話，如果依個情況喺今時今日2011年再次出現咧，咁會點咧？咁所以就諗緊我哋去加入啲咩嘢落去咧？咁就即係第一時間就係諗起話即係可以加入一啲政治嘢啦。其實係咪咧？唔係嘅，我哋唔敢講政治啦。我哋作為香港人，我哋唔敢講政治。係冇錯。個古仔就係香港有外星人出現，咁我哋有乜嘢力量去救我哋啲香港人咧？咁以前70幾年就有關公，無啦啦有神明出現。喺今時今日，如果我哋香港出現咗外星人咧，好明顯可以保護我哋嘅人咧，就係梗係中央政府，偉大嘅祖國啦。咁其實唔輪到關公出現㗎，係嘛？係嘅。係嘅。就係諗呢啲 meaning 就係話，跟住我哋之前睇一啲關於好似哥斯拉咁嘅，跟住咧啲日本人咧就話哥斯拉係啲咩嚟㗎？哥斯拉就係核爆嘅災難嘅陰影啊嘛。係啊，即係日本人對哥斯拉就係嗰個形象咧，就係講緊話日本人對核戰嘅恐懼啊！我就諗緊，哇，咁都可以吹到出嚟。咁人哋可能真係咁諗咧。咁我哋嘅外星人係代表咩啊？就係香港突如其來冇辦法 expect 嘅災難啦。咁災難嚟到嘅時候咧，我哋香港人咧第一時間通常會係咩事咧？哇！中央快啲嚟救我哋啦！一係就哇我哋政府救我哋啦，或者科水啊。救我哋啦，點樣啊？咁其實從來都冇諗過香港人咧係有一個獨立個體咁樣去諗嘅。好似以前回歸之前，我哋係乜嘢都好似靠自己㗎嘛，即係唔知啊！回歸嗰陣時好細嘅。係咩？係啊。係咯，我唔知以前89年發生咗咩事，我乜都唔知啊。係啦。咁阿文喺我哋呢條《關公大戰外星人》裏邊，喺製作上，我哋遇到啲咩困難咧？最困難肯定係props 嘅。即係道具。係啦，即係道具。咁即係如果講到 props 咧，就即係要講一講我哋製造道具嘅美術啊，就係阿 Low 啦。有請我哋嘅美術。好好啊，好好啊。係咧，即係我哋呢條片其實3大，我哋嗰陣時話最主要3大其實就係3套戲服，就係關公啦、外星人啦，同埋雷鋒。係啊，機械雷鋒嘅。機械雷鋒。係啦，即係醒目。咁不如阿 Low 講下三套都係你落手落腳嘔出嚟喎。我諗係嗰個難處係冇經驗。個個都冇㗎啦，我哋個個都冇㗎。係咯，戰浪潮都係為咗吸收經驗啫。係咯，你睇幾靚。咁即係好好彩都即係我有辦法去揾到唔同嘅梳成啦，即係點樣將佢。我哋呢衫係喺大陸嗰啲大戲嘅鋪頭度揾咗一套衫翻嚟先，係嘛？係啊，揾咗套衫翻嚟，咁然後再做一啲裝飾啊、加工啊。唔係租㗎，我哋唔係喺衣裳足嗰度租㗎。我哋冇呢啲錢太貴。咁你見到其實呢個嘢咧，
其實換咗3、4浸嘅色啊，換過幾次嘅演化咧，先至會變到而家呢個版本嘅。你會見到啲相而家就 show 緊出嚟俾你睇。其實係冇㗎，係啊。咁總之咧，不停演化，由開頭咧，其實入邊咧完全係實心嘅，入邊嗰個係即係一個死亡頭盔嚟嘅。咁入邊係完全冇唞氣啦，冇成。咁而家起碼都有啲叫窿嘅，有啲叫窿嘅嘢咯，係咯。試下戴，即係而家裏邊而家燈可以着燈啊，或者係，但係其實呢個最麻煩就係重啊，即係喺3套戲服裏邊，呢個頭係最重，因為佢全部係一啲石屎嚟嘅。唔係，咁又唔係石屎，即係我哋就不能即係唔可以唔讚下咧。戴呢個頭盔嗰個動作演員阿星啦。動作之星。咁咧，佢咧就即係非常犀利啊！可以戴住呢個頭盔做動作啊，甚至乎係打關鬥啊、旋風腿啊、嗰啲啊。所以即係我試過係做大動作少少咧，我條頸都挫咗下㗎，係勁痛㗎。所以美術部佢哋做呢道具之時咧，就唔止係要做衫俾人着，仲要係課佢哋要打鬥，因為話明大戰就係佢哋會不斷攞住真刀，我哋只可以買到真刀同埋真棍。有一啲特技人員互相咁劈。因為我哋冇多餘嘅錢咧去做一支輕啲嘅關刀，我哋就係一把最重嘅關刀就俾佢耍。一把真利嘅刀就劈落去。14kg 揾下，我哋攝影。喂，好嘢，好嘢。喂，我好嘢。係啦，介紹自己。喂，我係阿倫啦，咁我係《鬼門大戰外星人》嘅攝影指導咁樣啦。我哋今次拍攝其實最辛苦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喺夏天嗰度拍攝啦。我講咗啦。咁你揸機嗰陣時有咩辛苦先？咁我揸機最辛苦又梗係第一好熱啦，咁第二就係好多時候我哋啲器材都唔係好充足，咁我哋有啲用啲土炮方法去解決佢咁樣。咁我哋全部成隊 crew，因為嗰陣時夏天咧。咁就全部都唔着衫，就算女 member 都唔俾着。因為就係即係所有地方都話有個人會話嗱，呢度咧就政府俾我管嘅，咁就算無論我哋申請咗同埋冇申請都好，都會有個實 Q 出嚟行出嚟同我哋講，即係喂，呢度有冇申請㗎？你申請咗，但話俾佢聽，攞張紙俾佢睇，唔係喎，呢度我管嘅喎。即係最神奇嘅地方係我係 Poly 學生，但係我俾 Poly 人嘅，係啦。只係話我哋點解需要咁做，就係因為我哋拍我哋好多外景，我哋唔係真係話永遠喺個藍幕嗰度好冷氣房好開心咁樣喺度容易地做到嘅。我哋需要嘅係好多日曬雨淋嘅外景先可以完成到條片嘅。點解呢？咁最主要冇咗我哋唔可以淨係喺廠拍嘅原因，最主要我哋唔可以淨係喺廠拍嘅原因，咁就一定係因為個 budget 嘅問題啦。咁其實好簡單我哋要拍個藍幕全藍幕喺廠景嗰度拍，其實嗰個 budget 講緊係好貴、好昂貴，因為每一日起碼你個消費起碼都過5000蚊嘅。因為要打日光係好煩嘅，因為好多燈。咁不如我哋一燈大師啦，就係用太陽啦。就咁就喺入邊就算啦。喂，好笑啊！好笑啊！即係一陽指啊嘛，好笑喎！呢個幽默喎。究竟香港嘅短片同埋電影呢個前景如何啊？其實我哋係唔知嘅，我哋亦都講唔出。係咯。係啊。因為我哋其實都唔係叫做話好深入喺呢一行，好了解嗰件事啊。我哋只可以話係一啲媒體嘅新鮮人。係啊，冇錯啊。媒體新鮮人。我以前好中意睇㗎新鮮人。你就係媒體新鮮人。你係梁仲文？係啦。好啊。咁不如我哋講下就係我哋希望我哋呢條《關公大戰外星人》有咩前景啊？有咩前景啊？係啊。其實我哋從來都冇話諗過想佢搬上一個大銀幕或者係一個電影版嘅嘢嚟嘅。唔夠膽，唔夠膽，因為嗰陣時其實就係話我哋係好想咧拍一個YouTube 式嘅短片，咁啊想多啲人睇，咁啊想佢即係谷個點擊率嘅啫。點解要咁做？其實好簡單，係引人注意嘅咋。係咯，其實虛榮嘅。就係想多啲人知道，即係或者係多啲人知道我哋呢一班媒體新鮮人會多。我睇你點播落去咯，其實。作為媒體新鮮人，我哋就係希望我哋有一啲新嘅視野，亦都有啲新嘅觀點可以俾大家睇到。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就希望呢個古仔呢，會或者呢條片呢，
大家會除咗香港人睇到之後咧，內地其實好一個希望就係內地一啲網民會睇到，因為講真嘅，我講真嘅，即係我知道係好似有困難，但係你見到我其實就係中咗外國嘅分子啦。咁因為始終大陸市場好大，我見到喺香港可能你有1000人點擊，對比例咧，如果喺大陸咧，你應該有1億人去點擊你。有冇啊？你冇計識唔識計數㗎？600萬喎，同埋10萬喎。10萬？想推向多啲人睇啊！即係其實多啲人睇課，我哋就係話越多點擊，越多人睇，我哋就越有籌碼去做下一條作品，其實係下一條作品。係啦。下一條會係點樣？其實我哋有下集㗎，我哋有。希望啦。我哋有諗過下集。我哋諗嘅時候，其實會用咩方向去諗咧？其實我哋嗰陣時關公咧，其實而家成條片咧就好似超人式嘅片嚟嘅。咁如果係咁，關公超人5兄弟喎，係啊。咁啊，關公之後到下張飛馬超之王。係啊，跟住即係我哋諗好多呢啲五虎將嘅橋同超人5兄弟係變咗係一個嗰件事。即係嗰條戲唔順啊嘛，成日就係話日本人哋有超人，外國有 X-Men， 咁本土咧，本土有咩咧？本土冇，本土一向就係孫悟空咯，我哋就係永遠孫悟空。孫悟空都唔係我哋香港㗎，《西遊記》都唔係哦，即係你話中國啦，中國，但係我覺得香港都唔係嘅。香港冇喎。香港冇㗎。香港冇本土嘅。香港嘅盒係得原振俠嘅啫。冇㗎啦。香港咧需要一啲好啲嘅觀眾啊！即係需要一啲大家識得睇。就係你啦，就係你啦。哦。就係你啦，你哋就係一啲珍惜講説話啦。希望嗰啲好嘅觀眾其實就係個口味咧，其實可以廣泛啲係啦，係啊，香港有創意嘅人咧就唔係冇嘅，即係甚至如果跟翻哦，多謝。你哋唔係喎，我話。OK。咁即係如果多謝。跟翻比例咧，就都我哋甚至乎係多過大陸嘅添，即係話如果話嗰個創意嘅人才，咁但係最主要嘅問題係點樣咧？就係話我哋雖然可能有啲有創意嘅人，但係可能 sell 橋咧就唔會得到認同嘅。點解會成日大家睇到一啲咁嘅片咧？即係大家覺得好冇新意或者咩？就係其實主要我哋覺得係因為而家嘅投資者咧太唔願意冒險啦，因為其實講緊抌好多錢出嚟啊，去揀一啲影院去啲影院又要揀一啲一定收得嘅戲啦，雖然都係好正常嘅。咁但係佢哋一定要話一係大片啊，細片就唔理你啦。我希望遇到啲咩人啊？我希望遇到啲大家欣賞條片嘅人㗎咋。係啊，其實你睇完覺得有啲好睇。係啊，其實我諗應該年尾12月。係啦，或者係下年嘅年頭。咁就會喺我諗應該電影中心啦，會有一啲公開。唔知啊，未，因為約定大家總之密切留意啦，係咯。先浪潮嘅公映。係咯。請支持。先浪潮。先浪潮。關公大戰外星人。